I'm a showstopper, jaw dropper. Start stepping with me, you feel like $1 million. Winner, winner, chicken dinner. Yeah, look at Hi， 歡迎返到嚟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啊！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下3個喺福岡好啱帶小朋友去嘅卡通遊戲人物主題店嘅。頭嗰2間就係任天堂專門店同埋 Pokémon Center 啦。呢2間店係可以一齊去㗎喎，因為佢哋都係喺 JR 博多站 AMU Plaza 嘅8樓㗎，仲要係隔離鋪添。咁當然係2間都要入去行下啦。電梯一出嚟就見到任天堂專門店啦，咁就入去呢間睇下先啦。呢間係九州第1間任天堂專門店嚟㗎，而福岡呢一間呢，有成1000平方尺咁大，係任天堂4間店嚟講最大嘅1間嚟嘅。哇！哥哥講呢句，你話媽媽係咪即刻 sweet 晒先？好啦，嚟到呢度第一個指定 check point 呢，就係揾呢部扭蛋機扭翻隻蛋啊！佢一共有6款歷代任天堂遊戲機手製造型鎖匙扣，有機會扭到嘅。扭一隻蛋呢，就每次600yen，咁即係大約港幣30蚊左右扭一隻啦，都唔算太貴嘅。同埋呢，佢呢部扭蛋機做得好仔細㗎，佢連撳掣啦同埋跌隻蛋落嚟嘅音響效果呢，都係用翻任天堂遊戲裏面嘅音效㗎。所以呢，如果你係 fans 嘅話，就真係一定唔可以錯過啦。喺福岡呢間專門店呢，仲有一個叫做 My Mario 我的馬里奧專區，係一個專為小朋友設計嘅產品系列專區嚟嘅。產品適合年齡由 BB 到幼童都有㗎，望落去呀，樣樣都好得意㗎。如果屋企咁啱有 BB 嘅話啊，真係會樣樣都想買返屋企啊！如果係 fans 嘅話，隨時會買到停唔到手啊！咁啱我哋嚟嘅時候呢，呢度有一個店內活動啊，就係只要喺店裏面用任天堂嘅 account 簽到嘅話呢，就會送你一張任天堂特別版嘅貼紙噶啦。不過我強烈建議喺嚟之前就最好先 download 定任天堂嘅 apps 或者做定會員先啊。如果好似我咁喺現場先搞呢，可能會因為某啲問題焗住要放棄拎贈品噶啦。唉，拎唔到贈品就睇下有啲乜嘢買啦。咦？呢個買俾妹妹紮下辮仔都好喎。哇！呢個造型夠晒經典啊！咦？呢個袋幾靚喎，不過呢個 pattern 真係太seasonal啦。呢隻係經典嘅間角啊！我個人覺得呢，毛巾仔都幾適合買嚟做手信嘅。哦，原來仲有另一部扭蛋機嘅喎，呢部係一套14款嘅襟章嚟嘅。呢度呢，除咗 Mario 之外呢，仲有幾款任天堂著名嘅遊戲人物角色大型 figure 俾 fans 影相嘅喎，好似動物森友會啊、星之卡比呢啲啦。另外呢度仲有唔少產品可以入手㗎。臨走前，梗係要去呢個最有代表性嘅 logo 牆度影張相啦。Cheers！ 鏡頭一轉，我哋就嚟到 Pokémon Center 福岡店啦。一行入嚟就有禮物收啦，咩嚟嘅呢？咪就係宣傳單一張咯。可能因為今日係平日啦，所以人比較少，唔錯啊，可以慢慢睇嘢，唔使逼。因為我哋嚟嘅時候係聖誕節啊，所以呢隻 Center 位嘅比卡超都加咗聖誕造型啦。呢隻比卡超似係日本新年造型版喎。呢款係結合咗日本傳統象棋橋牌嘅4人桌上遊戲嚟㗎，絕對適合放假喺屋企同 friend 或者屋企人玩啊！喺呢度除咗有好多 Pokémon 嘅電子遊戲可以回顧或者買之外呢，仲有超多 Pokémon 嘅周邊產品可以大量入手㗎。呢度啲貨好齊㗎，新貨上架又快喎。有時候呢，其他分店嘅貨架已經冇乜嘅時候，呢度仲貨源充足啊！好啦，我都係時候要去買 Pokémon 卡包啦 ，Let's go！ 最後一個要介紹嘅呢，就係福岡麵包超人博物館啦。福岡呢間係全日本第5間麵包超人主題館嚟㗎，佢係喺一個商場入面嘅，所以無論天氣幾凍幾熱，又或者落大雨嚟都唔怕㗎，搭 lift 去到5樓就到㗎啦。一入 lift 就見到介紹咯。
呢間麵包超人博物館呢 total 有2層，面積大約有成8700平方米咁大㗎。除咗遊樂設施之外呢，裏面仲有17間商店可以俾你慢慢 shopping 㗎，當中有啲產品仲係福光店限定添㗎。哇！睇你哥哥未入去已經好興奮啦！入場費係大小同價㗎，統一收費每位2200 yen。而家喺入面每次消費夠1000 yen 呢，就會有1個印花㗎啦，儲夠10個就可以換禮物㗎啦。耶！成功買飛可以入去咯。跟住就要去查飛啦。OK， 入得去啦。哥哥已經衝咗上2樓啦。喺呢度呢，成日都會見到麵包超人同埋佢嘅朋友出嚟同大家互動㗎，就好似呢隻紅精靈咁啦。話明係麵包超人館啦，所以呢度有超多用麵包超人做嘅遊戲佈景㗎，好似係雪糕店啊、麵包店啊、日式餐廳攤檔啊，各種廚房咁啦。所以爸爸媽媽真係隨時會影相影到手機冇電啊！咦，哥哥喺呢度玩緊喎！想食咩啊，媽咪？我要烏冬，仲要玩得好投入添喎！唔該，一個。哇，哥哥真係好忙啊！咦，妹妹要 join 埋一齊玩啊！等我入嚟睇下裏面係點運作啦。哦，原來係咁樣玩嘅。呢個又係咩嚟㗎？唔識日文真係唔知係咩啊！妹妹想洗條魚啊，但係佢話：咦，點解個水龍頭冇水嘅？哇！呢度連日式炊飯都有喎。呢個咩嚟㗎？呢個係嗰啲豬扒飯。哦，OK。嗰個咧就係 grandma 中意。咁 grandma 即係中意邊個啊？哦 ，BB 超人喺入面瞓緊覺啊！阿妹你有睇緊啲咩啊？咦，爸爸話嗰邊有嘢睇喎。哇，原來係麵包超人嚟咗啊 ！Hello， 哇，好得意啊！哥哥都成功同麵包超人 high five㗎，好正啊！哦，麵包超人要走啦。經過 Souvenir Shop 就入嚟睇下麵包超人福光店限定產品係咩啦。原來係件 T 恤同埋一條毛巾。呢度隨時隨地都有嘢可以俾小朋友玩㗎。因為聖誕節啊，所以呢個麵包超人布偶劇場都用咗聖誕節嚟做布偶劇場主題啦。呢度呢，每一日都會喺中庭呢度上演幾場由麵包超人同埋佢幾個好朋友一齊演出嘅歌舞劇場㗎。我見到幾乎場場都反應熱烈嘅。加上佢個表演場地呢，又喺正啲餐廳啊、food court 對出喎，所以好多人呢，等到差唔多表演開始嘅時候呢，就會去定啲餐廳度坐低買定嘢食，可以邊食嘢邊睇 show 㗎啦，真係超級正啊！睇完表演都買返啲嘢飲先，飲咩好呢？而家呢度全部餐廳都用自助購買機㗎啦，中英文 version 都有得揀嘅。好啦，我決定要買呢個聖誕限定雪糕杯啊！另外再加多杯提子汽水俾哥哥啦。呢個杯係可以帶返屋企㗎，所以佢俾多個膠袋我帶走個杯啊。哦，杯汽水有啦。耶！我杯限定版雪糕都嚟咗啦。呢間餐廳係麵包超人 crossover 牛奶妹做主題嘅，佢有大人或者兒童餐可以揀啦。生日嘅話仲可以加錢吹個麵包超人蛋糕㗎。而我哋今日就簡單啲，買一個麵包超人炸雞煎蛋沙律做下午茶就 OK 啦。目測已經覺得好好食啦。一補充完 energy， 哥哥又即刻衝去玩啦。呢個就係大波波彈彈球場啦。呢度因為細 BB 比較多啊，所以啲遊樂設施都比較簡單嘅。哇，哥哥都彈得好開心下喎。呢個就係新加嘅遊樂設施雲上遊樂區啦。另外一邊呢，就係優沙專區啦。呢度長期都好受小朋友歡迎噶。呢度就好似一個室內嘅沙灘咁嘅，佢哋可以用唔同嘅沙灘玩具嚟玩沙啦。同埋呢度啲沙好幼細噶，所以呢好多時佢哋都好中意用手直接玩沙噶。
玩咗咁耐，都係時候要 shopping 下啦。咁啱就俾我哋經過呢間，只要喺店裏面買滿2500yen就可以免費有一次小朋友美甲服務啦。我哋當然會趁呢個機會俾妹妹扮下靚啦。呢間係專為女孩子而設嘅首飾頭飾店嚟噶，啲首飾真係多到眼花繚亂啦！哇，妹妹已經拎咗號碼牌排隊等緊有指甲啦。呢度仲會有一間華麗嘅公主房俾女孩子們等有指甲噶。哇，妹妹你係公主嚟噶，坐得斯文啲啦，好快到你嘅啦。哎呀，終於都到妹妹啦！幫忙油指甲嘅姐姐呢，首先會問妹妹想油邊種顏色嘅指甲油嘅，最後妹妹係揀咗紅色嘅。好啦，開始油咯，係由手指尾油先嘅。Grandma 同哥哥喺鋪頭出面透望緊妹妹啊！哇，妹妹展露緊一個超 enjoy 嘅表情啊！同埋妹妹超合作啊，隻手係完全冇喐過噶。好啦，差唔多得噶啦。OK， 完成啦，扮靚完畢。妹妹心情大好啊，臨走仲要 high five 添啊！shopping 咗一陣，又扮完靚之後呢，佢哋又話要去玩過啦。呢度係一個叫做麵包超人嘉年華王國嘅迷你遊戲專區，係需要另外付費噶，每個1300yen。所以遊戲開始之前呢，小朋友就可以揀一份小禮物嘅。最後呢，哥哥就揀咗一個可以掛嘅細滾小子尾巴，都幾得意啊！之後呢，全程都會有工作人員陪住，同埋教小朋友點樣玩呢啲小遊戲噶啦。妹妹都好想要呢條尾巴咁喎。OK， 遊戲開始啦！第一個遊戲呢，就係小朋友要不停搖前面支控制桿嘅，係咁搖，係咁搖，不停係咁搖，搖到呢架麵包超人頭車呢，去到終點就贏噶啦！旁邊個工作人員姐姐呢，仲不停同佢哋打氣添啊！唔知兩個人一齊搖架車會唔會快啲嘅呢？哇！阿妹仲搖得勁過哥哥咁喎，好嘢！終於到終點啦，跟住就到第二個遊戲啦。呢個遊戲好似比之前嗰個簡單喎，就咁擺個圈圈落去就得啦。啊，玩完啦，到最後一個遊戲啦。呢個遊戲就用個錘仔揼落去就得噶啦。好，到妹妹啦。對於妹妹都完全冇難度啊！呢個係人肉鋼琴啊，因為佢好似鋼琴鍵咁，踩落去每一格就會有唔同嘅聲音噶啦。雖然呢架車唔識喐啊，但係妹妹都玩得好開心啊！呢個超長嘅 display 櫃呢，之前一直都俾好多小朋友係咁圍住睇噶。因為第一呢，佢裏面好多部分都會喐啦，非常之動態啦。第二就係佢差唔多全部喺麵包超人卡通裏面嘅經典角色呢，都會喺度揾得返，見得到噶。我哋最後都儲夠印花，可以嚟呢度扭蛋換禮物啊！唔知係咩嚟嘅呢？哦，原來係一個可以掛喺隻手上面嘅充氣波波啊，都幾得意啊！哇，妹妹戴上手呢，好似一隻巨型手錶咁啊，好搞笑啊！哇，我哋真係好好彩啊！臨走前呢，我哋都可以睇到呢場咁精彩嘅麵包超人聖誕特別版歌舞表演啊！其實呢度啲活動同埋歌舞表演時間成日都會有唔同噶，所以如果大家唔想 miss 咗啲表演嘅話呢，就記得嚟之前先上福岡麵包超人博物館個官網度做定功課，mark定啲表演同埋人物活動時間表啦。好啦，今集有完啦，記得留意我下一集，同埋記得 subscribe 啊！